廣東話教室織冷衫，咁多位小朋友，啱啱過去嘅冬天，你會唔會見到你媽咪或者喺地鐵度有人喺度織冷衫啊？織冷衫呢，我哋叫做打毛衣，或者叫做織毛衣。冷衫即係毛衣咁解。好，以前呢，我哋都成日會見到有啲人拎住一大卷冷，除咗織冷衫之外，佢哋仲會織頸巾。因為呢，通常冬天我哋可以用唔同嘅針線，或者用唔同嘅繩嚟到去織出唔同花紋嘅頸巾或者係冷衫。當然啦，織冷衫呢個係一個好浩大嘅工程，始終織冷衫都係一門嘅手工。因為如果你每一行織錯一針嘅話，你就要全部再拆過嚟過。所以呢，如果有人織冷衫俾你啊，哇，你真係發達啊！呢件衫你一定要好好保管。